禮拜六就開倉啦，可以睇睇呢啲幼稚園練習。咁啊，全部都做緊6折嘅，譬如呢啲中英數常 K3 啊 K2 咁咧，本身55蚊本，係啦，咁我再做緊6折，即係30零蚊本，好抵嘅。係，譬如呢啲中文，中英數常都有，數學，譬如呢啲拼音、寫字啊、認字呢啲，全部都做緊6折。呢啲認字係呢啲就75蚊，做緊6折。係啦，咁呢啲係中文啦，幼稚園 K2、K3 嘅中文係啦，都係55蚊，做緊6折。咁仲有啲故事排序啊、升小，譬如呢啲數學啊咁，甚至乎呢啲英文嘅重點訓練，呢個仲平添，佢係本身係45蚊。係啊，做緊6折，係啊，咁佢有3個 level 嘅，係啦，係呢度就係我哋今日介紹嘅幼稚園練習，係星期六喺觀塘區。